就知道呢度係熊大嘅故鄉啦。等我睇下呢度有冇啲咩玩先。青蛙仔，不如我哋一齊去睇戲啊！不過其實你叫咩名啊？冇人識你喎。2樓呢度仲有小遊戲玩，等我去挑戰下啦！我而家要挑戰 Live Friend 版嘅掉彩虹。哇！我第一個即刻得，掉中嘅話咧，仲會有呢一個面帽子，嘻嘻，係咪好得意咧？等我挑戰埋第2個遊戲啦！今次呢一個係杯戰，但我覺得咧啱啱我個靚啲。呢度仲有個即影即有，等我試影下睇下啲相係咪高清先。好，我揀呢個。我拎到張相啦，我覺得咧比我想象中靚好多。我本身以為會起晒格格咯。呢度仲有個 Pop Dog Live Friend 嘅 fans， 記得唔好錯過啦！唔同你講咁多，我要去行街啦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快啲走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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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換生活，樂科技，Unwild HK。